今日禮拜二都應該講下 Jackson Hole 無料到啊。OK， 咁啊嗱，俾幅相你哋睇下嚇。Jackson Hole 喺呢個美國 Kansas City， 咁啊風光如畫啊！佢哋每一次開親呢啲高峰會議，嗰啲地方嚇 ，Davos 啦、瑞士啦。法國啦、德國啦，唉，度度都係值得一去嘅。真係老實講句，真係我睇我有生之年都冇乜機會啦，只有自己去啦。咁啊，好過去康城睇影展啊，真係嘅。咁啊嗱，睇下呢幅相就知道左面係呢個日本嘅財長，中間啊耶倫啦，個個都睇到啦，白髮魔女啦。右手面就係背住我哋嘅，就係嗰個歐盟嘅呢個主席，就係呢個Draghi 好似譯做德拉吉啊。有時嗰啲咁嘅譯名真係好難譯，又係德拉吉，又特里謝啊咁樣。咁啊，但係我唔中意謝嘅，所以唯有叫佢做德拉吉啦，係咪先？嗱，其實未曾舉行呢個會議之前，成個市場都渴望兩樣嘢。一個就係耶倫，一個就係呢個德拉吉，有啲乜嘢講嘅？OK，咁但係兩個都好似急埋咁，同時咧都係對未來嗰個 monetary policy 嗰個銀根政策咧一字不提，取咩？又係我呢句口頭禪。嗱，耶倫完全唔提加息，又唔提縮表。呢兩樣嘢係最緊要嘅，佢喺呢個會度冇提。我諗佢嘅意思係，我美國嘅事關你哋咁多個國家咩事啊？我就係唔講嚇，我會喺翻我自己個會度講。其實個零禮拜之後佢就會講噶啦，因為呢個聯邦儲備局議息啊嘛，係咪先？咁咪留都留翻嗰時先講啦，冇理由而家喺對住成班嗰啲咁嘅大帝關你屁事嚟到講啦，啱唔啱先？咁啊～Draghi 亦都係一樣，一啲都唔提嗰啲買債會唔會減少啊？咁市場諗住佢會講下，咁就受到鼓舞嘅，一啲都唔提嚇，吹咩？好啦，嗱，個市場近年咧都有一個怪現象嘅，就係、是、會議未開之前有咩緊要嘅會嚇，一路就喺啲傳媒度啊，嗰啲 fake news 嗰度咧就鳩噏一輪。咁其實佢哋就係想聽呢啲嘢，所以就先鳩噏我想聽呢啲嘢咁，咁等個市場亦都開始炒起個市啦，有個共識，咁咧就使到市場就 build up 咗一個期望，咁到嗰啲鳩噏議題到時唔出嚟，梗係失望啦，唔使講啦，其實冇嘢嘅，你咪當嗰個會未開過咯，係咪先？咁啊，於是乎個市就升完就跌嚇，咁呢啲就係炒家一路做嘅勢嗱。咁你知道咩叫做做勢啦？匯市有做勢，金融市有做勢，地產有做勢。你哋見到香港做勢，做個地產市做得幾咁好，呃晒所有嗰啲愚蠢嘅人上車。OK，而家都未係愚蠢，而家個價咧仲係好高，佢哋係聰明嘅。咁但係，如果係聰明嘅，就我諗日後點樣處理，佢哋應該自己識得點樣做啦。OK，嗱，所以咧，耶倫同埋 Draghi 根本睬你都傻，佢唔中市場嘅計。你班友你咪中意炒，我話乜嘢；你中意唔炒，我話乜嘢嚇，咪炒到夠咯，關我鬼事咩嚇？中計嗰啲又唔係我。咁啊，耶倫咧淨係提通脹同埋嗰個 employment。就業嘅情況，佢透露兩個都進行得係頗順利。OK，咁就通脹係會向住2% 嗰度推進，咁咧就業情況咧亦都係繼續好。咁但係咧留意喎，今個禮拜五咧應該有個非農就業數字，咁呢個非農就業數字咧就係、是、會再下一個禮拜議息之前嘅一個重要數據。
咁呢個數據而家咧市場事前預測咧就係唔係咁好嘅，因為連續好咗幾個月咧，幾次咧，咁咧就變咗誒，佢哋覺得今個誒禮拜嗰個咧，因為有暑期啊，又有好多嗰啲誒叫做季節性嘅問題啊，佢哋係覺得係會低過上次同前次嘅。咁咧呢個就係個市場嘅暫時嗰個統查嘅共識 ，OK？ 咁咧就，但係我相信咧，耶倫係唔會理會呢個喺議息之前嘅一個單一嘅數據嘅 ，OK？ 咁肯定今次咧就會有好多嘢講啦，就留翻嗰個高潮喺佢係主角嘅時候，喺美國嘅時候。在翻自己地方的時候，佢先至會講出嚟。好啦，咁啊，佢仲有一樣嘢就係非常之串，仲串過我。佢話：如果想佢明年二月到期到任期之後繼續做嘅話咧，好似冇佢唔掂咁喎。咁就首先阿 Trump 講唔可以廢除嗰啲。在2008年金融危機之後所定立出來那些這樣的禁制金融市場有很多樣不好的東西出來的禁例，因為Trump哥想完全廢除它，他覺得呢這些例呢是影響到整個市場的信貸啊，還有其他 的活動的自由活動啊，所以他覺得應該要廢除，其實他不是，這個人是非常之小氣的，他要廢除所有奧巴馬時期建立的東西，不理你是好還是不好，因為他根本是共和黨過去八年是逢反必反，為反而反，不是為了正義，不是為了正確的事或者是錯誤的事，總言之有事就反，所以呢今次呢他一上場呢就是將奧巴馬所有的事全部推翻的，一定要推翻的，不理好還是不好、OK? 然後建立他自己的王國、OK? 只有他獨有的事，全部的稅例、基建、起伏、叫做、墨西哥牆、趕絕那些回教、全部都是只有他有的，我這麼多屆總統都沒有的、OK? 而德拉吉各方面呢就只是強調歐盟的經濟狀況，正如我上星期給你那些料和資料一樣，是強勁地向好，我沒有騙你們，我還給德拉吉提早一個禮拜講曬俾你哋聽啦，已經嚇，佢而家先講俾你聽，已經遲咗我成個禮拜啊，知唔知啊？嗱，九月份美國同歐洲都係議息，咁誒睇嚟咧兩個都會等到議息之後先至俾料噶啦 ，OK？ 咁誒一啲都唔使心急，而家咧即係皇帝唔急，啲太監急 ，OK？ 嗱，我曾經講過九月份。以股市嚟講，通常啊，唔係每一次啊，都係跌市嚟嘅。九月份你可以 check 下嘅嚇 ，OK？ 咁而家我話你知，以匯市嚟講，八月份最後嘅一個禮拜，今個禮拜通常就更加淡個鬼 ，OK？ 咁啊，尤其是係今年添，咁誒，因為嗰啲大dealer大炒家、大分佬，暑假去 happy 嚇、睇到啦，咁誒交低曬俾嗰啲副手、三手、四手 ，OK， 咁誒俾曬錦囊佢哋，唔好亂嚟嚇，咁誒九月翻嚟之前嗰啲副手、三手、四手，通常咧會冚唪唥平曬啲倉河。等個主子翻嚟睇下，嗱呢啲就係我，你唔喺度，我哋做到嘅嘢啦，啊賺咗幾多錢，賺咗幾多錢，花紅啊唔該，咁咧，所以咧佢哋會平曬倉 ，realize 曬所有嘅 profit， 如果有嘅話 ，OK， 咁所以喺
八月份最後嗰個禮拜，主子未翻嚟之前，大家會見到嗰啲盤大多數都係平倉。咁尤其是禮拜五係非農就業數字，咁尤其是跟住嚟緊個零禮拜就係呢、這個聯儲局議息、歐盟議息，係咪先？所以成個歐洲同美國都會係咁做。咁、那個市場嘅點可以暢旺起嚟咧？你同我講啦。好啦，今日我亦建議你哋頭先所講嘅嘢。上嗰幾個禮拜喺八月份之內，呢、這個八月份我所建議你哋嘅回盤，咁若果你哋有開咗、啊、或者冇開都冇所謂，適隨轉變。如果你哋係跟咗我呢度嘅節目介紹開咗盤，我係要 follow up 嘅，我唔可以就咁點講啊？一劈開咁就行開嘅，講都唔講嘅，係咪先？咁咧，我想你哋咧趁今日禮拜二、二三四就到月尾啦，先平倉食股啦，唔好再九月份睇定啲個情況先至再玩過。嗱，我再提一次，若果喺月頭你哋跟我話澳洲同埋紐西蘭到咗個 infection point 啊，走鬼啦！太高了已經，我第一輯、第二輯《無間道》已經跟你們說了，中央銀行是會在某一個高水平那裡，不 like 就會出來干預的，是懷疑它干預，是沒有實質的證據的。但是為什麼三番四次、四番五次、五番六次都是這樣呢？那我就懷疑是有干預， either 口頭干預市場自己聽話，或者是直頭直接出嚟干預，或者是利用一啲而家好多人講叫做非傳統性 unconventional 嘅 method 出嚟去干預。I don't know, OK？ 咁但係咧，你見到好靈強，就係、是、次次去到嗰啲水平就會跌翻落嚟。咁我已經提醒我你哋，咁如果你哋係有唔止係平倉，仲係沽貨嘅咧，咁就而家唔該你哋平個倉先啦，嚇、啊、OK？ 嗱，我冇話係到底。但是平了倉先，再看定一點先、啊、OK， 有時這些東西貪心要貪得來合理才行的， OK， 亂的貪心呢就會賴嘢的了。我告訴你、啊、又若果你們在8月9號很辛苦，要 check 回我那些、視頻才 check 得到出來、如果你們在8月9號跟了我買澳洲對紐西蘭這個交叉盤的呢，咁而家應該又起碼成百幾二百點賺，咁就唔該你哋亦都食咗糊先啦。OK， 咁啊，若果喺八月十五號跟咗買歐羅對英鎊嚇嗰個交叉盤，咁誒當時我係介紹0.9000到0.9050係到過嘅。OK， 咁咧跟住而家大家見到啦，星期五的收市、啊、我不講尋日星期一了，就是0.9260，咁啊成200點子，仲係賺翻嚟嘅咧，係英鎊非常之融啊！我話俾你聽，係冇錯，呢個盤我當時話係長線盤，睇一算嘅 ，OK， 就算唔到一算，都唔係92幾就平嘅，但係唔係，我哋做匯市咧就係要走精面，先走咗先，食咗糊先，袋咗落袋先。攤咗先，攞些少出嚟，係咪先？咁先至再開開心心，再喺九月份睇清楚個市，再開個盤。咁若果你哋亦都有睇到我八月份介紹俾你哋嗰兩個黃金嘅波幅，第一個係叫你哋1240蚊買嘅，咁就我睇1280幾嘅，咁嗰個已經，如果你哋係聽咗呢度有每一日都有睇嘅咧，已經食咗第一次糊噶啦。咁第二次咧，最後嗰次我俾個波幅係1265到1295。咁雖然係有一段非常之少嘅時間係穿過上去1300，但係好快就已經落翻嚟嘅啦，未必捉得到嘅。大家你哋如果冇擺定個位喺度，咁所以咧呢個波幅到現時呢一分鐘都仍然係對嘅。星期五收市1290，我唔知道阿金仔嗰啲咁嘅火箭嚇，我都話咗佢啲火箭噶啦。射上去就會跌翻落嚟啊！未曾刀薄，未曾刀位，已經軟曬啊！啊，男人啊，唔好聽啦呢啲咁嘅嘢嚇，聽得多都驚啊，自己都
咁咧嗱，都係嗰句有苦唔食，罪大惡極。咁我上經上星期不斷向你哋話，而家幾乎所有金融產品價格都不約而同，個價位喺個 inflection point 前面，黃金、美匯、債息同人民幣真係非常之掉位。咁啊，吹吉避凶，又日全食，又天鴿，一間啊美國又嚟緊個哈維旋風嚇、啊，好似香港又嚟緊一個啦，澳門都咁啊，都係空笑嚟嘅。第一陣先啦，然後先至睇定離手。好，聽日見。OK。